大家好，歡迎收睇 T 木一家。今集想同大家做一個氣炸鍋韓式腩肉生菜包，做法係非常簡單嘅，即刻做俾大家睇。先嚟介紹下材料先。咁做呢一個嘅氣炸鍋韓式腩肉生菜包咧，材料非常簡單。首先咧就有呢一啲嘅豬腩肉，咁我今次咧係用一啲嘅急凍豬腩肉嘅，咁咧係你可以解咗凍擎乾水，咁就可以備用噶咯噃。另外調味料方面咧就比較多嘅，會有呢一個嘅生抽啦、老抽啦、廚酒啦、蠔油啦、雞粉啦、蒜粉啦、胡椒粉啦、糖啦、生粉啦。咁另外咧仲有呢啲嘅韓國辣椒醬啊。咁話明係生菜包啊，咁啊梗係要有生菜啦。咁我今次咧就用咗呢一啲嘅羅馬生菜。咁但係其實咧，你喺街市買一啲嘅西生菜咧，個效果係會仲更加好嘅。咁但係因為我屋企樓下嘅超級市場咧就冇得買，咁我哋就用咗呢一種嘅羅馬生菜嚟代替啦。咁材料方面咧就係咁多噶咯。咁我哋一開始嘅時候咧，先嚟處理咗嗰啲嘅豬腩肉先。咁啲豬腩肉咧，你係解凍咗啊，嚟到去擎乾水洗乾淨之後咧，咁我哋咧就要嚟到去揾個廚房紙咧，將佢表面上面所有嘅水分咧全部索乾晒啊！咁因為咧，如果你冇將嗰啲嘅水分係印乾嘅話咧，咁你再落嗰啲調味料落去咧，你會發覺咧係好難入味嘅，所以我哋一定要將佢所有水分咧全部都印乾淨晒先。印乾淨晒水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揾把刀咧嚟到將嗰啲嘅豬腩肉切開。咁啊，大概咧每段係1cm 至到1.5 cm 左右啦。咁又唔好太厚，又唔好過分薄。咁啊，大概1至到1.5 cm 咧，咁已經係足夠噶啦。咁我哋切開咗佢先啦。另外嗰嚿咧，你見到咧個底咧有一條大骨嘅。咁咧，因為食嘅時候咧，我哋唔想有啲咁嘅大骨阻住，咁你就將佢咧係先將呢條大骨咧係切開咗佢先。切開咗之後咧，呢條大骨咧你就唔使嘥嘅，你可以攞嚟係煲湯又得，或者你一陣醃埋佢咧食埋都得嘅。咁啊，剩翻呢段咧，我哋都好似頭先嗰嚿豬腩肉咁樣啦，都係1至1.5 cm 一段啦個厚度。咁啊，全部切開晒佢先啦。就係咁樣啦，切開咗，咁我哋就可以做下一步啦。將頭先已經切好咗嘅豬腩肉咧，揾個碟咧裝起晒佢先，然後我哋就可以落呢啲調味料去醃啦。首先咧，我哋就落呢一個生抽，生抽嘅份量咧，我哋就需要落1湯羹。另外咧就再落呢一個老抽，咁老抽嘅嗰個份量咧，其實同生抽係一模一樣嘅，都係落1湯羹就可以啦。跟住咧，我哋就可以落蠔油啦，蠔油嘅份量一模一樣啊，都係落1湯羹。所以咧嗰個調味料嘅份量咧，真係好易記啦，係咪？基本上都係1湯羹就可以啦，全部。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再落呢一個嘅廚酒。廚酒份量唔使太多嘅，咁我哋咧大約咧係用半蓋咧就可以啦，因為我哋今次咧肉嘅份量都唔係話太多。跟住就可以再落呢一個嘅雞粉啦。雞粉嘅份量咧，我哋就只需要用1茶羹咧就可以啦。再落呢一個蒜粉啦，蒜粉咧都係一樣啦。我哋大約咧係落1茶羹嘅份量啦。胡椒粉都係啦，又係落大約1茶羹嘅份量落去就可以啦。跟住咧仲有要落埋糖啊，糖咧都係1茶羹。仲有呢一個嘅生粉，生粉咧我哋都係俾1茶羹落去，咁就可以啦。基本上咧所有調味料咧已經落晒啦，落晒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將呢啲調味料咧同嗰啲已經切好咗嘅豬腩肉一齊咧嚟到去撈勻佢先。咁你發覺咧用隻鐵匙羹嚟撈咧，都係比較咧係難將佢係撈得勻勻嘅。
所以咧，如果大家有睇開我呢一個嘅頻道嘅朋友咧，你都知道啦，我好中意用手咧嚟到去醃肉噶。咁啊，用手啦，用手將呢啲嘅調味料同嗰啲嘅豬腩肉咧嚟到去全部撈勻晒佢。嗱，唔好怕污糟啦，因為咧用手咧係會撈得勻順啲嘅。嗱，就係咁樣撈勻咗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就咁將佢擺低，醃佢1個鐘頭。嗱，趁啲肉咧醃緊嘅時候咧，我哋可以處理下嗰啲嘅生菜啦。生菜非常簡單啦，全部搣晒佢先，然後咧我哋就可以咧係用一啲嘅過濾水，或者咧係一啲煲滾咗再攤凍翻嘅凍滾水咧嚟到去洗啦。咁因為咧我哋係生食嘅，所以盡量唔好用水喉水嚟到洗啦。咁我就會用呢啲過濾水洗咧，就會比較係衛生啲。嗱，就係咁樣啦，洗好咗佢先。嗱，嗰啲嘅豬腩肉咧已經係醃咗1個鐘頭啦，咁我哋就可以攞去炸噶啦。咁呢個嘅氣炸鍋咧，我哋喺炸之前咧就要先將佢咧係用攝氏180度火咧係將佢預熱咗先。咁另外咧再擺多張廚房紙，免得佢黐底啦。嗱，就係呢啲啦，豬腩肉已經醃咗佢1個鐘頭咧，咁已經係夠味噶咯。咁我哋咧就可以將佢哋咧係擺入去個氣炸鍋裏面。嗱，咁擺嘅時候咧，都係有啲嘢要注意嘅，就係我哋咧要將佢咧係好平均咁樣咧嚟到排喺個氣炸鍋入邊，千祈唔好咧嚟到去將佢疊埋啊！嗱，就係咁樣啦，你見我咧係一嚿嚿咁樣將佢排開，唔會有重疊嘅，因為如果你有重疊嘅話咧，咁有機會咧就炸得冇咁好噶啦。嗱，全部將佢排開晒佢咯。嗱，就係咁樣啦，排好咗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咧將佢擺入去嘅氣炸鍋裏面炸咯。咁炸呢個豬腩肉咧非常簡單，亦都非常快速。我哋用攝氏180度火炸佢幾耐咧？唔使好耐嘅，我哋炸佢5分鐘咁就可以啦。嗱，話咁快咧就已經5分鐘啦，打開嚟睇下先。你睇下。嗱，啲豬腩肉咧已經係完全炸熟晒噶啦，係咪非常之快捷咧？跟住咧，頭先已經洗乾淨咗嗰啲嘅生菜咧，我哋就可以將佢擺出嚟啦，攞嚟拌碟啦，同埋咧亦都係一陣間咧食嘅時候咧攞嚟夾住啲豬腩肉嚟到食啦。咁我哋咧可以將呢啲嘅豬腩肉咧嚟到擺出嚟上碟啦。嗱，盡量咧將佢係擺得整齊一啲啦。咁擺出嚟咧個賣相靚啲啊嘛。嗱，擺好咗啦，你睇下幾靚。呢一個嘅氣炸鍋韓式豬腩肉咧係非常簡單嘅。咁當然唔少得啦，要落埋呢一啲嘅韓國辣椒醬啊，呢個係精華嚟噶，擺埋落去。食嘅時候咧就可以連埋呢啲嘅辣椒醬，將嗰啲嘅肉咧夾喺生菜入邊食，非常好食啊！氣炸鍋韓式豬腩肉就係咁簡單，呢一個菜咧非常惹味啊！大家可以喺屋企嚟到試下啦。今集嘅分享咧就嚟到呢一度啦。大家如果中意我呢啲嘅煮食影片咧，記得訂閱我呢個 YouTube Channel， 撳埋隔籬個鐘仔，俾個 like 我啦，幫我 share 出去啦，留言俾我啦。咁我呢個頻道裏面咧，仲有好多氣炸鍋嘅食譜，同埋咧各種嘅家常小菜食譜嘅，歡迎大家嚟到去睇同埋參考下啦。下集再見，拜拜。